大家好，我係咪克風啊！今日嚟到一個好大個地方，就係望夫石。先同大家講故事先。望夫石呢係個故事，有個就係呢，佢媽媽同 BB 呢，一個爸爸呢去咗出海啫嘛，跟住呢，佢爸爸呢喺出海好耐就俾捲走，跟住 BB 同埋媽媽呢都去咗，等到好耐，等到佢都變成咁個石頭，所以而家度有紀念品。同大家睇個雕像先，睇下依度哦，睇下依度香港沙田嘅景色啊！但係因為有船行，所以唔好行過去。香港景色比較清新。因為而家寒冷天氣，所以盡量要着多啲衫過嚟啊。呢個船崖好危險，仲有巨石。咁而家我就講到依度啦，下一次有新地方介紹啦，拜拜。